我哋而家身處嘅就係位於喺萬豪冰室隔離嘅一個叫 Night Up 嘅 Night Market，就係喺2022年今日夏季喺多倫多舉行嘅 Night Market。咁咧，我哋隔離咧就係見到好多唔同嘅攤位啦，同埋唔同嘅工作人員啦，就着住唔同佢哋集團嘅衫啦，或者係嗰啲嘅工作人員嘅制服啦，咁啊喺度幫手做唔同嘅攤位嘅工作。剩下落嚟嘅時間，我哋用片段俾大家一齊睇下成個夜市嘅運行。